事。今日咧我就嚟新媽嗰度咧，就係、一個經銷商。咁今日咧我就介紹呢個係青翠精華，係綠色嘅。咁咧我好中意呢個產品，因為佢含有大量個葉綠素同埋其他個氨基酸、維他命。因為咧我中意咧做瑜伽，咁每日做完瑜伽之後咧，我就好中意沖一瓶呢個青翠精華嘅，佢令到我含有大量嘅氧啊，令到我身體都充滿能量。所以呢個青翠精華咧非常好，而且我哋女人飲咧可以補血，係啦，因為佢裏邊含有葉綠素啊嘛，係綠色嘅血，即係講最適應我哋女人啊補血啊。頭暈啊或者唔夠血啊，就一定要飲佢啦。早晚一支咧就最好噶啦，呢個青翠精華係啦。跟住可以加，我咧就中意咧加一個檸檬嗰啲青檸啊，跟住加啲甜菊，哇放落去好正好正。你哋翻去自己試下啦，好似我隻方法飲，越飲就越中意愛上佢啦。我即係個每一個月啊，差唔多買成5盒。買呢個青翠精華，我一陣又買㗎啦。醫生係咪話你好健康啊？係啊，即係我去檢查身體咧，醫生就話：哇，都未見過一個人啲脊椎咁靚啊！我個脊椎好直嘅。咁咧，即係個身體咧個微量元素好足啊，因為我食呢個產品咧都食咗10幾年㗎啦。即係個好似維他命 A、維他命 B 集啊、B1、B2啊、B20幾啊，咁我身體啲微量元素係非常足嘅。醫生就話：哇，都未見過一個人身體咁足嘅元素，原嚟就係我食 Sunmida 嘅產品，令到我個身體咁好。好多謝大家。